上個月咧，我就喺 Instagram 度影過呢一隻三巴俾大家睇，咁見到有好多人咧都對佢好有興趣喎。咁最近咧，我就終於都借到佢翻嚟同大家試試佢啦。咁佢就係 Sony 最新推出嘅一款 portable 嘅三巴 HT-AX7。咁 Sony 咧就叫佢做一款可攜式嘅影院系統，等你去到邊度咧都可以聽到 3D 環迴立體聲嘅音效。咁佢就有一個主喇叭啦，加埋兩個可以拆出嚟擺喺唔同地方嘅後置喇叭。咁究竟佢嘅聽歌同埋睇戲嘅效果係點呢？咁今集就會同大家一齊試下。Hello， 我係 Pinky， 歡迎嚟到我 channel。咁如果你都中意睇一啲產品評測或者係開箱，又或者咧都中意睇一啲我平時日常嘅生活 vlog 嘅話咧，就記得要 subscribe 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撳埋隔離嘅鐘，同埋 follow 我嘅 IG 啦。咁我哋先睇下機身做工，佢就用咗淺灰色嘅織布，加埋一啲深灰色嘅再生塑膠物料去製造。咁成個外形咧都好簡潔啦，同埋好有無印嘅感覺嘅。相信咧擺喺唔同風格嘅屋企咧都好容易夾到。成個三巴就分為3個部分，咁上面嗰兩嚿咧係好似 LEGO 咁，可以隨時拆出嚟擺喺耳仔嘅兩邊去聽。咁佢哋都係向上發聲，同埋用咗磁吸嘅方式去叉電。咁見到佢哋嘅底部咧係有無線充電圈啦，一個獨立嘅開關掣啦。咁只要你擺啱左右咧，唔使話對到好準，一拍落去咧就可以同個主喇叭合體，去組成一個全無線同埋出到立體聲嘅音響系統。咁佢就只係支援藍牙連接嘅啫。配對好之後咧，3個喇叭就會即時自動 connect 噶啦。叉一次電咧，大概就可以用到30個鐘。跟機會送埋一條 USB-C to C 嘅插電線啦，同埋一個火牛。咁其實拎上手咧都唔會話好重嘅，3個喇叭加埋都係大概2kg 重。咁但係佢就冇防水防塵嘅功能嘅，所以帶去沙灘咧就唔係咁好啦。咁但係你都可以帶去野餐啊，或者係 camping。而操作方面咧，機身上面係有實體掣嘅，亦都可以用 App 去控制。咁啲掣咧就喺晒主喇叭嘅頂部，中間有開關掣啦，下面就有藍牙配對、播歌暫停、較大細聲同埋開關空間音訊嘅功能。如果用 App 嘅話咧，就有多啲嘢可以較啦。最上面可以睇到電量，中間就有3個 mode， 咁分別係夜間模式、音長同埋語音模式。咁我自己最常用到嘅咧都係音長模式，個環迴聲效咧係最明顯嘅。咁但係你就要喺左右2個喇叭都拎走嘅情況下咧，先至開到呢一個 mode。咁另外亦都可以喺呢一度較大細聲啦，同埋個別調校後置環繞聲嘅音量。咁仲可以加減低音效果。咁如果遲啲有新嘅 firmware 咧，你亦都可以去到設定嗰度 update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講下呢一隻喇叭所用到嘅技術啦。佢就採用咗 Sony 360 Spatial Sound Mapping， 係佢哋自己開發嘅一個空間音效嚟嘅。咁主要就係透過軟件嘅運算去模擬翻一個環迴嘅立體聲效。只要你將2隻後置喇叭擺喺耳仔嘅附近，再將主喇叭擺喺你嘅正前方，咁就會形成一個半環形嘅空間音訊效果。佢嘅好處就係咧，就算你睇嘅戲或者你聽嘅歌本身係唔支援 Spatial Sound 都好啦，佢都一樣可以做到 3D 嘅音效嘅。咁所以無論你係睇 YouTube 定係睇電視劇咧，都冇問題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如果你睇嘅 Netflix 本身嗰套戲已經係支援沉浸式嘅音效咧，咁成個效果就會再突出啲啦。至於點樣先為止將呢一套喇叭擺啱位呢？咁官方就建議喇叭同個人之間最好保持1米至到1.2米嘅半徑距離。咁以我坐喺梳化為例啦，主喇叭就可以擺喺電視櫃上面，咁而2個細喇叭咧就可以擺喺梳化嘅左右兩邊，構成一個三角形嘅空間。大家就記得要開埋音長模式，咁你就會明顯 feel 到啲聲咧真係好似包圍住你㗎啦。咁除咗睇電視可以咁樣擺之外咧，喺房都一樣得嘅。咁你只要將3隻喇叭都擺喺床上面啦，做翻一個三角形，咁用電話去煲劇咧都可以享受到環迴嘅立體聲啦。又或者咧，有陣時煮飯啊、沖涼啊，你都可以帶住其中一隻細嘅喇叭入去聽下歌。咁但係都係嗰句啦，要小心啲，唔好整濕佢。同埋咧，你只要撳翻上面呢粒掣咧，3隻喇叭就會變翻 Party Mode 去同步播歌噶啦。咁細個你可以拎嚟拎去咧，就真係好方便嘅。跟住咧，再講多少少個喇叭嘅結構。主喇叭嘅正面同側面咧，分別係有2個 X-Balance 嘅單元啦，同埋2個被動式嘅振膜。咁而2個細喇叭咧，就係向上發聲嘅全音域單元，整體嘅輸出都幾夠力嘅。咁我平時喺聽到睇戲咧，校到大概5至6成嘅音量已經係好足夠噶啦。
咁另外咧，佢就配備咗藍牙5.2，最多可以同時連接2部裝置。咁但係只係得 AAC 同埋 SBC 嘅解碼，就唔支援 LDAC 嘅。跟住落嚟咧，就去到試聽嘅部分。咁作為一款主打環迴立體聲嘅喇叭咧，今次我都會主力試睇片多啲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就駁電視去睇下 Netflix 啦，同埋幾條嘅 YouTube 片。我哋先聽下有開同埋冇開到音場模式嘅效果。其實個分別都真係幾明顯㗎，係開咗音場模式之後咧，你會聽到女主角喺個走廊行出嚟嗰幕咧，係好似真係喺面前行咁。咁而且佢左右喇叭咧都會有其他嘅背景聲去配合啦，成個音場嘅定位咧，的確係好明顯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呢個喇叭嘅體積都有翻咁上下嘅限制，咁所以就絕對做唔到好似戲院效果咁誇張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同本身嘅電視出嘅聲去比較嘅話咧，的確係立體咗好多。同埋真係有一種被包圍嘅感覺嘅。咁然後再睇翻一啲普通嘅 YouTube 片啊。Hello，我係 Pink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avis 雞蛋妹。歡迎大家收睇呢一個全新嘅系列。And you've got to accept that sometimes Roderick ball over the top, Kyle Walker got in behind.你會聽到咧人聲係集中咗喺主喇叭嗰度嘅，而一啲背景聲咧就會擺咗喺左右兩邊嘅細喇叭。咁整體嘅聲音咧都幾清晰，同埋人聲係靠前一啲嘅。但係始終條片本身就唔支援空間音訊啦，所以你唔會話好明顯感受到有立體聲嘅。但係反而攞嚟睇波啊，或者係睇下演唱會嘅片段咧，都可以感受到有多啲嘅現場氣氛嘅。咁整體嚟講咧，雖然呢隻三巴就唔係話好大隻啦，但係咧你都可以聽到睇唔同場景嘅時候，佢都會出到一個啱位嘅環迴聲效果。咁起碼你真係感受到室外同埋室外嘅空間感咧，係會有唔同嘅。不過音質嘅部分咧，我就覺得低音稍為爭啲啦。咁大家都可以喺個 app 度加強翻低音。我覺得呢隻喇叭嘅睇戲效果咧，確實係比聽歌更加之好嘅。咁始終佢今次嘅定位都係一個影院式嘅音響系統啦。咁所以大家就唔好預佢會有好高嘅音樂分析力啦。不過咧，我就覺得佢嘅中高音表現都唔錯嘅。咁平時大家都可以用嚟聽下流行曲啦，或者係一啲抒情嘅音樂。然之後咧，我都試下用呢一隻喇叭去打機啦，咁都唔覺得有 delay 嘅情況嘅，而且個效果咧都比想像中震撼好多。好，總結。咁雖然呢一隻三巴就比較細隻，但係以呢一個體積嚟講咧，我覺得可以俾到呢個程度嘅空間感已經算係幾好噶啦。咁再加埋呢個分體式嘅設計，咁靈活多變啦，又慳位啦，可以隨時搬嚟搬去，就真係好啱一啲地方細嘅朋友嘅。如果你都想做到一個小型嘅家庭影院啦，但係屋企嘅空間有限 ，budget 又唔係話好多嘅話咧，其實就真係可以諗諗佢嘅。咁佢嘅價錢就係4290蚊。咁唔知大家又覺得呢一個價值唔值呢？咁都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。咁我哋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好快再見，拜拜。